大家好啊！歡迎大家翻嚟我 Kiro 嘅 YouTube channel。咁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咧講下一個我認為咧男士們都非常適合嘅一個 Hermes 嘅包包。咁咧就係呢一個 Gypsy 啦。講翻 Gypsy 呢一個袋款先啦。咁其實呢一個袋咧佢都有出過唔同嘅 size 嘅。咁啊，譬如有 mini size 啦，亦都有28cm 啦，亦都有我而家手上揸住嘅31cm 啦，亦都有34cm 呢幾種 size 嘅，係啦。咁其實咧而家咧喺專櫃嚟講嘅話咧，頂籠都係會見到 mini size 啦，同埋28cm size 啦。咁其實譬如呢一個31cm 嘅 size 咧，已經係停咗產㗎啦。咁點解我會認為佢係都好啱咁多位男士們咧？首先咧，呢一個袋咧，其實我會覺得咧，第一佢會係有一個 signature 嘅一個嘅 carry 扣啦。好多男士們可能咧都想入手一個 H 嘅袋咧，都係因為覺得佢嘅 design 係簡潔得嚟，亦都帶點奢華啦。咁亦都最緊要係有個最 signature 嘅 carry 扣嘅。咁如果你話男士們咧去孭一個 carry 有冇問題咧？其實唔係話有問題，但係有時咧未必話適合大部分嘅男士們嚇，未必話咁易 handle。同埋 carry 咧，始終俾人嘅感覺咧係有種比較商業少少嘅感覺。咁所以咧呢一個袋嚟講嘅話咧，你會見到佢嗰個嘅袋型啦，呢度加咗少少流線型嘅 design 喺度。咁另外側邊嚟講咧一樣啦，佢都會有一個斜斜地嘅設計啦。咁其實咧就會俾人做到嘅感覺咧，佢係可以做到休閒啲嘅。有時你出街嘅時候都可以用到呢個袋啦。咁但係你話翻工得唔得咧？其實翻工都可以嘅。我自己本人都有試過，譬如着恤衫啊，咁孭呢個袋咧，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嚇。咁所以我會覺得有時男士們會想話容易啲 carry 嘅話，咁其實都可以揀呢個袋啦。咁呢一個袋咧，我哋點樣打開佢咧？其實就同一般有 carry 扣嘅袋一樣啦，佢都係扭開呢一個嘅扣啦，咁然後就可以揈開佢兩條須須。跟住就可以打開佢㗎啦。咁內裏個間隔咧都 show 俾大家睇下啦。咁其實咧佢就會係呢度會有個拉鏈位喺翻度嘅。咁另外呢度都會有兩個分層啦，俾大家咧會放一啲即係可能想分類嘅嘢。咁所以佢無論係容量嘅空間啦，還是係佢嗰個嘅間隔咧，都係十分之足夠嘅。咁而成個袋啦，咁其實都係全皮去到去製造啦。咁呢個袋咧，我係 TC 皮嚟嘅，係啊，應該最常見都會係 TC 皮去到做呢個袋啦。咁當然我有見過有啲咩 Africana 皮啊，或者有啲 Togo 皮都有嘅，不過就應該係少量啲咁講咯，係啦。咁所以咧，其實而家問咧都有陣 Hermes 皮嘅味喺翻度嘅，係啦。咁最重要咧就係呢個袋啦，都係好啱咧。咁多位中意斜孭嘅男士們嘅嚇，因為有時我知有啲男士們咧唔中意單孭，又唔中意手拎，咁呢個袋咧就有條斜孭帶咧就可以方便好多啦。咁同埋佢係有得調校佢個帶個長度㗎，咁所以咧係都好啱唔同身高嘅人士去到孭啦。咁甚至乎女士們中意即係孭 Gypsy 咧都可以冇問題嘅嚇。咁見到都有唔同嘅窿啦，咁其實都係咧拆開佢個扣機，然之後再好簡單嘅一個設計咧，扣翻上去就可以調節佢嗰個帶嗰個長度噶啦。好，咁呢個袋咧都可以示範下俾大家睇下上身嘅效果啦。咁如果斜孭嘅效果嘅話咧，就會係咁樣啦。咁咧，大家都會見到呢個袋，如果斜孭的話咧，係都會有一種隨性嘅感覺啦，會係休閒啲嘅。如果單孭嘅話咧，都係冇問題嘅嚇。如果你話覺得個袋個帶長係會長咗啲嘅話咧，都係可以透過頭先所講啦，可以去調節嘅。咁講翻啦，咁其實頭先都有提及到就係話呢個袋咧，其實就已經喺專櫃嗰度係停咗產噶啦。咁我係點樣入手呢個袋咧？咁呢個袋其實我係喺中古店 Brand Off 嗰度入手嘅。我記得當時個價錢咧係大概3萬零蚊嘅啫。咁我睇翻咧，因為佢有附送張單啦，原來喺
幾年嘅時候咧，喺專櫃買嘅時候其實都要成係7萬幾蚊港紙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係喺中古店度買呢個袋款咧，其實個價錢係平好多嘅，差唔多接近半價以上。咁如果大家都有興趣係入手呢個袋咧，咁我都會提議大家可以去唔同嘅中古店啦，咁可以去望一望，咁睇下有冇自己心水嘅 size 啦，咁同埋就係心水嘅顏色啦。點解我會揀31cm 呢個 size 咧？其實我會覺得男士們咧，你無論28cm、31cm、34cm 其實都 OK 嘅，不過係睇翻你個體型嚇。咁如果你係比較健碩啲嘅，咁可能大啲嘅 size 會 OK 啦。咁但係可能你身形比較瘦削啲嘅，其實你28cm 咧就啱好啦。另外個擠嘢嗰方面嚟講咧，其實31cm 呢一個嚟講嘅話咧，其實你都可以放到一啲 iPad 啊等等都可以放落去噶啦。咁但係如果你要放啲電腦啊 notebook 嗰啲咧，就可能真係要用到34cm 咧先可以咯。所以嚟講嘅話，呢個袋都係比較推薦大家入手啦。好啦，如果大家咧都中意我拍呢一類嘅片嘅話咧，記得幫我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